協會嘅活動啦。咁啊，主要都係圍內分享啦。頭先我聽嘅時候咧，都覺得應該我哋下一次搞活動咧，係搞一次教大家拍片嘅 workshop 咯。即係頭先好多都睇到好多唔同嘅製作嘅方法。咁咧就譬如有 explain everything 啦、screencast editing 啦，或者用個手機拍啦。其實可能下一次應該就係有即係分組去做嗰啲 workshop 咧，就落手落腳去製作片嘅，做啲交流嘅。咁今日都係主要都會講少少係即係自己今年翻轉經驗啦。咁係啦，我能夠稱自己係 Flipson 嘅，都總之係你嘅口號啦咁樣。只不過我係比大家早啲做咗屆啫，即係我係早5年㗎啦，今年第5年去翻轉㗎已經。即係我早即係早啲出咁屆啫。係啦，因為大家即係其實前景會有陸續有唔同嘅 Flipson 嘅需要嘅啫嘛。你先慢慢繼續去做呢件事咧，個人係會慢慢成長。即係我初都唔係好成功，因為頭1、2年咧都係好多撞板嘅。譬如舉例，淨係識拍片嘅，拍片就係 free。我第1年做就知啦，拍片就係翻轉腳行啦。其實就做下第2、第3年份嘅就唔係㗎啦已經嘅。咁好，即係我盡快講，我都限時自己20分鐘啦。咁咧就係、即係我過去幾年就係咁樣做啦，就係由1年開始做嘅，嗰時係中3開始去翻轉。咁我係全年咁做嘅，我做法比較怪啲就係、即係基本上每一堂都係咁樣運作嘅。咁第1、2年就咁就係點樣咧？就不斷喺度拍片咯，就係冇叫學生係答問題，咁叫佢翻去睇就算㗎啦，即係冇 check 佢有冇預習嘅。去到14年咧，第3年做咧，我哋開始咧就係有係啦，即係有先啦，得嘅。係啦，呢年開始就可以係叫學生作為預習嘅，我哋開始用 Schoology， 即係用個平台去追蹤佢哋有冇預習。咁我中4、5、6咧，我揀 ICT 咧都唔係全面翻轉部分嘅啫，即係因為內容太多同埋太廣太深，即係冇辦法即係整咁多教材，因為個準備功夫太多。咁我就兩邊都有做嘅，但係主要就係喺初中係做得完整啲、全啲。咁我就話教個中3數嘅4年啦，咁樣啦，1、2、1、3、4、1、1、6咁樣。咁啊，強中弱班我都教過晒啦，翻轉過晒唔同能力嘅學生嘅。咁今年我就翻轉中1啦，就重新再嚟過啦，因為咧即係中3都冇乜嘢好做啦，即係咁多年咧就係試下中1啦。咁啊真係有啲新嘅發現嘅。咁譬如即係。今年就咁樣啦，嗱，我點全面翻轉咧，就係每一堂佢哋都要，即係每一個課題佢都有預習嘅內容嘅。譬如上期咧，佢哋翻學10個禮拜咁樣，咁我就整咗35次預習俾佢做，35次咁樣。咁啊35次就每一次都係睇3、4條片啦，答6題問題啦，係咁多嘅啫。咁我拍咗142條片嘅，我真係拍142條片俾佢翻嚟睇，因為我係。即係可能我真係教電腦科老師啦，即係比較慣製作影片咁樣嘅。咁所以就對我嚟講就唔算係一件難事。咁但係即係都去台灣嘅交流過，即係對有啲老師嚟講，拍片可能係一個難度嚟嘅。咁呢個可能要講清楚就係、原來拍片譬如對我做片大髀嗰啲老師係難嘅。咁另外啲老師可能覺得寫文字係容易啦，對我係覺得好難嘅。咁原來對每個老師嘅難易咧係人都會有啲唔同。咁我就係其實咁啦，我中意拍咯，繼續拍啦咁樣。咁就每次學生預習5至6題啦，其實平均嚟講學生預習大概用10至15分鐘。咁其實有數得計嘅，即係有數得計用每個學生平均每個禮拜咧，佢只係預習2.3次嘅啫。2.3次唔多㗎其實。一個禮拜有5日啊嘛，但係6日咁樣。佢平均係預習2.3次，唔夠3次。咁所以其實平均除開係隔日預習係預習。咁每次佢只係做10至15分鐘嘅預習嘅啫嘛。你中意用 Schoology 又得 ，Google Classroom 又得，或者係 Edpuzzle 又得，或者係Tab App 又得咁樣。咁但係跟住佢有一件事發生就係佢上堂咧。就淨係喺度做功課，即係功課全部上堂做。咁其實學生嚟講咧，佢係冇辛苦度，佢只會輕鬆咗，因為功課全部上堂做喎，佢翻屋企冇功課做喎，佢只係要做平均每個禮拜咧就係2點幾次嘅
嗰啲 Schoology 嘅預習，咁啊送幾條片啦，咁下邊有條問題就係咁多咯。咁佢一定係輕鬆咗。咁所以有一個講法就係啲學生又要睇片，又要做功課，咁翻嚟好辛苦咯。其實佢哋冇辛苦做，如果你係全面咁做嘅時候，或者某個 topic 咁做咧，你只要教嗰 topic 嘅時候咧，係翻屋企佢係冇功課做就得㗎啦，上堂做。咁預習嗰度佢哋一定輕鬆嘅啦，因為佢用平板嘢可以預習，用手機就可以預習，乜都可以預習。對佢哋嚟講真係唔係難事嚟嘅啫，就係咁啦，你輕鬆咗。咁另外今年係 flip 中一學生啦，就我發覺係容易過 flip 中三至中四六啲學生，因為真係佢哋未即係點講，佢哋唔知中學學咩㗎嘛，其實小學生。你中一入到嚟咧，去翻轉佢咧係真係容易好多。你點教佢點學啊？即係我試過都 flip 過中三、中四、中六啊，係難好多嘅。其實唔係唔得都得，都係難啲咁解。咁如果我哋由自細嗰個建立習慣咧，去到中二、中三、中五咧，其實就會越做越好嘅，即係越做越好嘅。咁另外上堂就係咁樣啦，即係做功課咧。今年就係中一就係、即係我上期就係堂都叫分組嘅試過。堂叫分組，就唔一齊早課啦。其實80成時間都係早課啦，2成時間去搞呢個讀啦咁樣。咁係啦，咁就分組好處就係佢哋可以互相討論啦。早課唔識可以問隔離嘅同學，咁我就唔使咁辛苦嘅，即係分組好處就係、即係佢哋可以係啦，即係我會先派咗功課紙啦，跟住就叫佢分組去做啦咁樣，或者我都會解一張功課紙點做嘅。啊，跟住佢哋分組啦，咁樣4個一組咁樣。咁但係其實都好多，亦都有啲缺點嘅。後來都同學生講翻就係、討論氣氛會好啲，但係都會譬如傾偈咁樣嘅。佢討論下食飯嘅時間，食咩飯盒啊，即係咁樣。咁咧就我試過成個學期嘅，咁咧就真係發現咧都好處就係、我答少啲問題啦，佢哋有討論。但係缺點就係真係會幾嘈啊。咁啊試過有啲情況就係有學生嘅投訴就係、嘈到佢隔離組人。嘈到佢做到功課嘅，咁所以我結果後來咧就要做翻啲調整嘅。長期4人分組就係氣氛好啲啦，但係佢哋都有啲 distraction， 係呢個真實嘅啊。咁可能我哋女校咧就中意傾偈落生，即係中意傾偈。咁咧就要 balance， 即係我而家諗緊有個平衡就係、譬如可能某啲堂先分組，咁其他堂咧叫佢做功課嘅時候咧。就分組，即係要有咁我下期咁做嘅就係間唔中分組，咁啊效果係好啲嘅。做功課咧就真係會專心啲啊，即係會靜一啲咁樣。幾時要分組咧？就係、做活動嘅時候咧，即係大家要協作嘅時候咧，就俾佢分組去完成一個 task 啦，即係唯有係有一個咁樣嘅平衡喺度。咁啊另一個體驗咁第三個體驗就係咧，即係今年我重新再 flip 個中一啦，咁啊結果就係全年都喺度搞嗰啲片啦，同埋搞嗰啲。即係教材啊，喺 Schoology 做議題咁樣咧，其實結果就係會少啲時間去做一啲課堂設計。今年就少咗做嘅，因為掛住準備嗰啲教材啊嘛。咁其實就係對一個翻課老師嚟講咧，即係嗰個其實最大分別就係工作量嗰度，即係你準備課嗰度個 workload 係比傳統教係多好多嘅。以往我哋入到課室就識教㗎啦嘛，係咪？我教高年數學，入到課室識教㗎咁樣，但係而家就係你要。將教嗰啲嘢咧就係 flip 咗佢啦，咁你嘅做啲功課多好多，咁但係出年我就好多啦，出年我又教中一數學，咁我啲嘢唔使再做過㗎嘛，佢可以佢最好就係話可以循環再用呢、個，所以有冇講法就係要後生 flip 最好㗎嘛，即係你啲可以重複，譬如好似譬如 Jason 個學生有排做嘅，佢啲又可以重複再用嘅，你諗下即係好正件事喎，真係好正。咁所以真係越後生就係越着數，因為你啲嘢可以重複再用咧，你唔使再講，跟住你課堂可以做好多唔同嘅課堂設計嘅。咁呢個係即係 flip 嘅好處咁樣啦。咁今年就另外第4個就係我選擇出鏡啦，咁樣出鏡咁樣。咁咧就其實都幾多好處，選擇出鏡，即係 show 埋你個樣出嚟。學生睇片就投入感會大啲嘅，同埋佢哋預習嘅時候咧，真係好似上堂。即係佢屋企睇㗎嘛，佢真係好似上堂見到個老師個樣喎。咁另外家長又見到喎，家長見到咧就
見到個老師嘅樣嗰度咧，其實都好多好處嘅。好處就係咧，會知道個小朋友咧喺度預習緊，唔喺度打機，唔喺度玩緊咯，係呢啲性啦。即係老師嚟㗎嘛，見到個老師嘅樣嗰度，佢知道個女或者個仔真係喺度學緊嘢。咁呢個咧對個家長嚟講咧，其實都係個幾大嘅，即係信心或者安心嘅。咁你都好似入到佢屋企咧去上教一樣嘅，即係你好似入到屋企做得補習老師咁樣咯。即係你出埋個樣嘅時候咧，就會對你有個咁樣嘅客觀效果。所以我就鼓勵大家將來發展嘅時候咧，就可以係啦，試下出埋你個樣咧，就係會令到咧嗰個學生咧就係喺屋企預習嘅時候咧，就會覺得更加似一個即係上堂嘅情況。咁今日咧都應承咗咧，就係即係試埋嗰個咁樣嘅東西啦，即係 stop motion animation 啦，就係有時拍片都唔想講多樣嘢，即係可能咧就係唔出聲得唔得咧？咁有個講法嘅，即係我睇過聽咧就係、有陣時我哋太過教學咧就太過依賴講嘢啊嘛，太過依賴 language。譬如我教學校用英文做教學嘅，EMI 咁樣。咁但係學生小學升上嚟咧係用中文教，咁佢小六升中一咧，佢有個適應期咧就係唔慣用英文學嘅，係上學期係好大問題嘅，其實上學期好大問題嘅，下學期會好啲。咁有個講法就可唔可以唔依賴咁多用講嘢去拍片咧，或者教學咧？咁就咪試下整呢啲咁樣嘅東西咁樣啦，試下咁樣整啲即係其實就好簡單，即係揾架手機影好多張相咁樣，咁咧將嗰啲概念咧就咁 show 出嚟，咁加翻聲音，加翻啲音樂咁樣啦，俾學生自己睇就得咯咁樣。咁呢個介紹書裏邊嘅 life terms 同 life terms， 咁其實冇乜特別啊，呢個好基礎嘅概念。咁只不過就係話淨係影好多張相去拍咯，好多張相拍。咁啊將啲相夾埋一齊咁，其實好多軟件都可以做呢啲咁樣嘅stop motion animation 咁樣。咁最後我就都會講翻少少一啲嘅報告啦，咁樣即係會報啦咁樣。因為其實我哋個會啱啱都係成立咗接近1年啦已經。即係由舊年到今日開始都係差唔多1年嘅時間。咁咧就有時個名都會太長咧，成為咗方便啲咧，即係我哋叫自己做翻譯啦咁樣啊，即係呢個都係啦 official 㗎啦，即係而家我哋叫香港翻譯教育協會咁咧簡稱叫翻譯啦。咁呢個就係舊年嘅 Facebook 嘅 post 嚟嘅，即係都即係眨下都1年已經成立咗。咁咧就其實舊年初去諗去搞呢個會嘅時候咧，當初都係15、16嘅，即係咧都係話係咪真係得嘅咧？係咪真係會有人會參加嘅咧？咁當初都係有少少係去試下嗰種嘅心情嘅，即係冇諗住一定會得嘅其實過程。咁但係眨下咧搞咁多樣嘢之後咧，就係而家已經差唔多1年，即係舊年點咧係第一次聚會係佛誕嘅第一次聚會㗎嘛，喺康 U 裏邊咧。阿蘇德福嗰個地方度咧，就係做第一次嘅即係 brainstorm 嘅聚會。咁呢個舊年㗎啦，5月14號，咁今年就係5月3號啦，咁樣集思會啦。咁跟住我哋9月有第一次會員大會啦，就係即係正式 official announce呢件事啦。咁其實我哋定期都會出去搞啲即係 PTP 嘅 workshop，即係幫 PTP 會有時有啲協助啦，都會邀請大家去。分享大家啲即係翻轉頭嘅經驗啦，咁我都邀請過唔同嘅幹事啦，或者會員去，咁我都係咁做嘅就將個日期時間地點都 post 喺 WhatsApp group 度。咁如果大家嘅時間啱同埋你想分享嘅咧，就回應就得㗎啦，其實咧。咁另外就都祝大家呢個一次最比較大嘅啦，就百幾百個老師喺中大嗰時就係介紹唔同嘅平台 ，Schoology 啊、Episode 啊、Google Classroom 啊。咁就喺嗰次都睇到好多嘢，因為原來真係可能最尾就呢個世界真係有好多個唔同嘅 LMS。咁最尾可能你就係揀呢個啱你用嘅咯，啱習慣你習慣用嘅，或者啱你嘅校程去用嘅 LMS。因為真係實在有好多，個個平台都有佢個強項同埋弱項嘅，即係佢有優點都有佢個缺點嘅。咁跟住我哋又去搞一次即係先達交流團啦咁樣啦，先上咁樣啊，全體幫手安排咁樣。咁呢個亦都係另外即係睇到其他地方佢哋做翻教嘅
一啲嘅做法，同埋你即係親身去見到嗰啲人啊嘛，見到嗰啲老師咁樣嘅。咁啊會見到即係認識到張偉成啦，譬如學師範嘅發起人啦，譬如成個人啦。咁嗰次原來我發覺咧就即係我以前冇搞過呢啲咁樣嘅老師嘅交流團嘅，但係搞咗第一次之後咧，就發覺呢個真係非常之勁，非常 powerful。即係譬如平時我哋都會做下官課啊，咁啲老師嚟官課交流，讀官員課都會傾下偈咁樣啦，咁樣或者我哋有時都會做 workshop、hands-on 落手落腳一齊去做一啲嘢咁樣，咁做完就走㗎啦嘛。但係交流團有個好大好處喎，即係經歷咗呢個4日3夜之後咧，佢最好處係咩咧？最好處就係啲團友，譬如我哋都係唔係太多人嘅，即係20個人鬆啲咁樣。譬如去完官課之後咧，有議課啦，咁會傾偈咁樣啦。議完課之後咧就即係翻去旅遊巴啫嘛，翻酒店啊，有大把時間交流，即係有少少時困獸鬥嘅其實，係啦，即係焗住你交流嘅，有4日3夜你焗住去討論翻轉教學師大咁樣，咁係一個好有趣嘅體驗嚟嘅，係喺其他香港咧做 PEP 做今日嘅 workshop 唔會發生得到嘅，因為你又會。即係住同一酒店啊，又去朝頭早早餐、晏晝即係咩3餐都會見面嘅，咁係一個非常好嘅體驗嚟嘅。所以咧，我哋會一定會繼續搞呢啲交流團，一定會繼續搞呢啲交流團，因為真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體驗。咁跟住我哋邀請翻呢個後續啦，邀請翻就台灣學師大嘅老師嚟即係分享翻佢哋即係點樣做學師大，咁都係一日咁樣。咁呢個係另一次嘅活動咧，但係因為每一次活動咧就搞到好耐，即係準備好耐先至會即係搞到佢出嚟嘅。咁呢個就係嗰個活動啦咁樣。咁我哋嚟緊都會係咁樣㗎啦，即係繼續會去邀請嘅會員啦，同埋去即係各位啦分享即係你嘅翻轉嘅體驗啦。咁其實呢個有類似學師大嗰個達啊，即係佢有教法教師達㗎，就叫學生一齊出嚟變聲表達嘅。咁我自己個睇係個老師如果可以出嚟企出嚟去分享佢嘅教法一啲嘅心得或者啲經驗咧，其實係會幫助到個老師嘅成長，真係會有幫助，因為佢哋會有機會去講出嚟㗎。咦咁跟住咧講完第一次之後咧，又再邀請你再講第二次嘅時候咧，你係會有機會越講越好喎？點解咧？嗱，譬如我邀請你第一次嚟講嘅時候咧。咁咧就出嚟講完啦，咁樣20分鐘咁樣講啦咁樣。咁如果下次又再邀請你再嚟講嘅時候咧，你自然會點咧？你唔會再咁講翻上一次啲嘢嘅，你一定會再諗啲新嘢出嚟講嘅。你會主動去諗自己一啲新嘅嘢、新嘅 idea 出嚟。咁一個進步就係咁嚟嘅。即係我自己個人嘅睇法係咁樣嘅。即係咧，譬如人邀請你去講第一次嘅時候咧，佢講一次啦咁樣。咁如果再要你再講第二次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會諗，我係咪會再重複翻我上一次講嘅內容咧？交唔到貨㗎嘛，即係你係好難交，好難會有點講啦，好難交代嘅。你點都會諗一啲新嘅嘢出嚟去試嘅。咁咧其實個進步有機會係咁樣定法嘅。咁咧就有啲真係有類似學師達嗰個達啦咁。咁另外你都會繼續同海外啲教團體協作啦，即係會 make 啲 connection 啦。咁我今朝係同咧 John Berman 咧就係點解我遲到咧？因為今朝要同 John Berman 咧有個視像會議嘅。John Berman 就係即係都係 Jason 介紹啦，即係 connect。其實我都睇過佢本書㗎啦，就係美國最早翻轉嗰兩個教 camp 嗰兩個老師嚟嘅。咁咧就寫本書叫 Flipping Classroom。咁就我認識 Flip 咧，其實唔係呢兩位老師嚟嘅，就係Sun Khan，即係可汗學院，即係 Khan Academy。咁睇 Time Magazine 咧知道嘅。咁即係同佢有啲 connect 啦，希望即係可以咧邀請佢嚟香港咧做一次 conference 咁樣嘅。咁就係啦，佢都肯嚟嘅應該，即係如果你講話有200-300去聽咧，佢應該會嚟嘅。但係咧問題要揾 funding 嘅，要籌款嘅，因為係啦，你揾錢啊，我哋揾錢去做呢件事，要諗點樣搞掂呢啲錢嘅問題。咁我而家初步諗就係1月頭咯，出年1月頭。咁咧就今朝聽我睇佢面色咧，都應該佢都肯嚟嘅，係咪？因為視像會議啊嘛，咁咧就我哋有200-300人嚟參，200-300人去 join 啲 conference 嘅。咁
咁應該得㗎，只要能夠將活動擺上 TCS 就得㗎啦。你只能夠將活動擺上 TCS， 咁但係錢嗰度咧就要諗嘅，即係因為佢哋所講嘅 conference 咧，就每個人參加都要成1-2千蚊港紙咁樣，就會大咁樣啊，即係會咁嘅高貴嘅。咁可能香港個情況可能會整平啲啦，咁樣咧就可以多啲人參加啦。咁但係 EVB 可以贊助，即係其實即係可以問 EVB 去申請一啲funding去贊助嘅。如果冇咧，就可能就係去問下啲 sponsor 咁樣揾啲 sponsor。會再得啦，會再諗㗎啦，我哋會再睇下點樣 make it happen 啦，做咗咩嘢，應該都有機會成功得到嘅。咁就會邀請到佢哋。咁我哋繼續會去做呢件事啦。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其實真係嘅，呢個係一個世界嘅趨勢嚟嘅。雖然唔係每個老師都會做，係一個 trend 嚟嘅。咁如果有機會邀請佢哋嚟講啊嘛咧，咁變咗就即係我哋唔使搭飛機去啊嘛，或者你唔使搭飛機美國啊嘛。即係呢個其實我哋搭飛機美國都得嘅，不過你唔係咁多唔多，你最多咪10-20個咁樣，你唔係話幾百人參加。就比較困難嘅，其實咁呢個係一啲嘅分享咁樣啦。好啦，咁另外咧就即刻有啲嘢要就係徵求講者啦。咁因為咧我哋就搞到咁多啦 ，EVB 啊成日都想揾我哋去做啲分享啦。咁就係分享就翻轉頭嘅啫，就係講 flipping 嘅啫咁樣。咁有兩場㗎，咁咧就7月6號同7月13號下晝嚟嘅。咁啊對上啲 WiFi 900嘅學校。咁你知而家 WiFi 900就已經去到第3期佢第3期，咁基本上香港學校咧，即係8-9成咧都裝晒 WiFi 㗎啦。咁其實好多老師唔知咩叫 flipping classroom， 唔知咩叫翻轉頭，真係唔知嘅，真係唔知。咁咧就即係我哋都有機會同佢哋介紹啦咁樣嘅。咁喺 EVB 嘅即係九龍塘嘅教育服務中心嗰度咧去做呢樣嘢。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我哋遲啲都 post 上個會嘅 WhatsApp group 嗰度啦。咁大家想再咁就時間會長啲㗎啦，就唔會得20分鐘嘅，係啦，即係起碼半個鐘頭啊，40分鐘啊，即係咁樣咯，會長啲嘅，因為有半鐘頭嘅時間咁樣。咁呢個係即係幫助自己成長嘅一個好嘅方法嚟嘅，又可以講，因為同埋係年尾啊嘛，你可以將你過去1年嘅經驗咧做個總結，咁喺嗰啲場景裏邊咧去 share 咧就係值得咁做啦咁樣。咁今年我另一個得獎咧就係咁樣啦，都係多謝Sister Betty 啦咁樣介紹我睇呢啲書咁樣啦，係啦，心教咁樣。咁我自己做翻轉咧都覺得自己會照顧到學習差異嘅，8-9成學生都得。但係有1-2成學生咧，真係未必 work for 佢哋嘅，即係可能佢哋學習動機都冇嘅，基於各種原因冇學習動機咁樣。咁咧就連 friend 都未必幫到佢學生咧。咁可能我就會諗呢個方向嘅就係咧，就係可能佢就係因為情緒問題啦、家庭問題啦、其他問題，導致到佢影響到佢根本就唔想學咁樣嘅。佢就譬如我個人覺得係翻轉可以照顧到呢個學科上嘅學習差異，但係如果學習動機上嘅差異咧，其實未必照顧得到嘅。咁咧就即係呢本書就係李崇建老師寫嘅啦。咁我睇咗大半嘅啦，即係非常好嘅一本書嚟嘅，真係即係咧係照顧另一個 domain 嘅嘢嚟嘅。咁係講緊情感教育。咁裏邊咧佢最正有好多古仔。我最中意睇嗰啲古仔咧，就係睇古仔得嘅。其實即係睇故事咧，就會講咗啲技巧咧，點樣同學生傾偈咧，令到佢即係處理自己問題咧，會舒服一啲，冇咁辛苦。咁就如果能夠請埋呢啲咁樣嘅諗法啦、mindset 呢種心態咧，咁就會更加完整啦。如果介紹大家睇本書《心教》，咁香港有得賣嘅，仲收佢哋嘅。如果買唔到唔緊要㗎，有電子書㗎，有個 app 叫 Readmoo 啊，咁有電子書嘅 app 可以睇電子書都得嘅。係啦，即係呢個先嘅。係啦，跟住我哋咁